而家係我哋嚟到呢一個地方係幾點啊？而家係11:07，一個鐘頭。好大個海喎。好大好大啦！呢個叫做咩話 Yanchep Lagoon 啊。咁啊係對。佢兩個影緊相啦。跟住你睇下個喺嗰度啦。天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冇太陽出嚟咧，頭先係凍到咧，大家浸晒㗎，有腸胃症。但係一路咧又係啦，一曬住就好舒服啦，但係都要着褸啦。個海係好大，係咪海啊？係啊，海沙灘。但係呢個沙灘啲沙好似好污糟㗎。係啊，但係話有人游水嗰度。係啊。呢個應該印度洋又係綠色嘅。個天同個海黐埋㗎。係啊，海天一色啊嘛。好犀利，好靚。係咯。好大啦。Mummy 又食嘢啦，都係薯條嘅。成日都食嘢㗎佢哋。影下我先。OK。